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星期四啦，已經咁平時星期四 Sophie 咧就應該係唔使趕去學咩嘅，係就應該喺屋企學長笛嘅。不過咧就因為星期六佢有呢個唱歌嘅考試，咁所以今日要加堂咧去準備個考試，所以我就代完課之後就趕住喺呢個嘅 bus stop 度等佢，就要趕去上堂。咁今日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，就係講下呢個欣賞呢一樣嘢。點解我想講呢？就係因為我發覺咧，我以前自己咧都好少去欣賞我身邊嘅人。即係可能我哋都係東方人嘅性格啦，特別係自己嘅屋企人啊、家人啊，就算甚至乎自己個女啊，你都好少去好 positive 咁去欣賞，或者心底入邊可能都會有，但係好少可講出口咁樣。咁自從而家做咗 coach 之後咧，我都建立咗一個即係習慣啦。因為我其中一個習慣就係要我嘅 client 咧，佢每一堂咧都要同我分享3個佢覺得欣賞嘅事或者人或者 whatever。咁其實係想幫佢哋去建立佢哋一個 positive 啲嘅諗法啦。即係可能我哋平時好少去欣賞我哋身邊嘅人啊事啊咁。咁我都發現咧，我啲客人好得意啊，即係初頭叫佢做咧，哇，好難諗啊！但係有啲客人好容易嘅，咁嗰啲咧其實嗰啲客人本身嗰個 mindset 都比較 positive 嘅。咁但係有啲客人咧就真係哇好難諗喎，仲要咧有啲會覺得哇諗自己可能好啲，哇諗個衰佬啊，諗個衰妹啊，可能就仲難喎。咁我發覺過多幾堂之後咧，我啲客人又好啲喎，好得意㗎喎，即係呢個係一個習慣嚟嘅。所以我都好強烈鼓勵大家咧，都不妨成日都去諗下有冇啲好嘅嘢去欣賞。唔好成日即係啄住啲唔好嘅嘢，其實都有好嘅嘢嘅。我哋細心留意一下，其實真係有嘅。咁不如我哋都試下建立呢一個習慣喺自己嘅生活入邊，咁可能生活都會開心一啲啦。咁今日其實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咁少嘅嘢啫，咁希望都令大家嘅生活有多一點點甜啦，唔好成日都係苦啦。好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